各位好，感激掃把老友支持，咁啊，我哋完成晒使命啦，咁啊幾拍嘢啦，車機就換咗，拆咗佢嗰個大品牌嗰啲，咁啊車主中晒伏，使咗好多錢啦，咁啊搞咗個車機同埋360就唔講啦，今日最重點就係話咧，咁佢之前嗰種架撐咧，咁啲架撐咧就好不幸地裝落去咧，咁啊搞咗好多劑，咁啊搵有關人士整咗4-5次都搞唔掂，即係錯得好緊要。嗱，咁人喺度噶見證啊，咁我依家搞咗啦，重新執整過所有嘢，咁啊錄翻條片，聽一聽啲聲，咁就知啦。你的柔情似水，企图让我爱得沉醉，毫无保留，不知道后悔。你能不能体会真情可贵？没有余力双倍，感情像难收的覆水，长长来路走得太憔悴，你只留下我收拾这一切，不让我的眼泪陪我过夜，不让你的吻留着余味，忘了曾经爱过谁，慢慢习惯了寂寞相随，不讓我的眼淚陪。好啦，嗱，咁啊示範一首歌啦，咁啊車主喺度見證住啦，咁呢個就都非常之痛苦啊，執咗好耐，咁啊全部架撐咧，咁啊唔好開人哋名啦吓，即係呢啲人家錯晒嘅嘢，咁我呢度全部搞掂晒啦，咁啊音效嗰邊咧，咁啊大家戴個耳機聽聽啦，咁我而家搵手機錄嘅啫，咁啊嗱，大家如果有啲所有音響上嘅嘢想搵我哋建議又好啊，施工咁啊，梗係無用歡迎啦，咁啊請大家踴躍查詢啦 ，thank you。